Wellness is intelligence, an asset you own. In every age, new technology connects us. Now, we use data to manage the most vital information, the value of our health. Here, data is created with precise AI and motion capture. We analyze your body in a way that is fun and comprehensive. Your growth should be celebrated, and tokens are a measure of your effort. This is your currency, stored safely in our network for redemption. Every progress in your body and mind, we make sure you are tangibly rewarded. It's time to champion your vitality. You will set the standard for proactive self-care, and your legacy will build the future of wellness. Join us, and let's begin.大家好，今日我哋聽到好多重量級嘅嘉賓，俾咗好多數字我哋。呢啲數字絕對唔係嚟嚇你哋，但係我好希望大家喺呢個數字知道嘅過程當中，我哋再深入去睇下，同我哋切身有咩關係？因為今日好多專家都會分析到喺醫療啦，係一啲醫病方面啦，甚至喺系統嘅開發。我就代表翻一個業界嘅人士，一個比較屬於基層裏邊，由我哋反映下，我哋每日切身切地裏邊所見到、所聽到嘅問題。大家會睇到呢個數據，頭先大家提過好多次。原來全球嘅人口呢，去到2030年呢，差唔多1對6呢，就接近60歲。我睇完呢個數據之後，我話俾自己聽，我唔止60歲，過多2年呢，我就真係達到呢個階段。原來我都係其中一份子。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大家會望到慢性疾病。我一陣間都會同大家分享下，我過去6個月知道自己入咗一個糖尿嘅前期嗰陣時候呢，我有咩感覺？第三，原來喺全球嘅人口裏邊呢，真係接近74% 嘅死亡係因為慢性而唔係傳染性嘅疾病。我哋香港原來已經入一個非常高峰期，原來去到2036年裏邊呢，我哋有接近31% 嘅人口呢係接近65歲。我哋大家諗下，700幾萬人口1:3。而家我哋好多時候嘅生育機制裏邊，可能家庭都係1個頂晒榜，2個甚至冇添。咁請問一聲，邊個嚟照顧我哋去到60歲之後呢？呢個問題再唔係一個好遙遠嘅事，絕對係眼前嘅事。我希望透過每一個我哋有機會未來發佈，請咗好多嘉賓同大家分享，呢個係我哋切身嘅問題。我哋要好好去諗下，真係到60歲之後所發生嘅問題。大家可能話：喂，老年化問題關我咩事？咁啊問下，到我哋老年化嘅時候，有邊個嚟照顧我哋呢？真係靠政府？唔係話政府唔幫我哋，而係我哋要自己幫自己，提醒自己及早去做好呢個預防性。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會見到剛剛好多都講話：喂，健康3.0嘅年代到咗。似乎呢度可能今日聽到好多次，但大家都會覺得，我日日都有跑步啦，我日日都有了解自己身體啦。我想做一個測試，我想問下在座呢度差唔多300幾位嘉賓，每年都會去做身體檢查嘅，可唔可以麻煩大家舉隻手俾我睇下呢？每年都做喎。嗱，目測下，今日呢度係少過一半，但係已經係我見到嘅數字裏邊最多嘅一個數字。我曾經做過一個 informal survey， 係一個30人嘅 sample base 裏邊，居然係少過3個人每年都做。咁我問佢哋點解唔做啦？有啲30歲前嘅話俾我知，我都冇病，我做咩要去做檢查？嘥呢個錢咁啊！60歲以後就話俾我聽，我唔想知道我有病，所以我唔去做檢查。好啦，老咗都唔做嘅話呢，問題一發生嘅時候呢，就會令到自己好驚慌，令到你嘅家人好擔心。所以健康3.0呢個數字入到呢3.0係話俾大家聽，我哋唔單止要識得揾咩醫生，最重要係咩啊？
做好自我管理。今日就同大家分享點樣可以我哋出一分力，同大家一齊行入呢個咁重要嘅時刻裏邊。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會睇到3.0真正嘅推動係咩呢？第一，首先今日個個醫生話俾我聽，主動係最重要嘅，了解自己係最重要嘅，唔好逃避。我自己過去都唔知㗎，我老公同我講好多次要關注糖尿，但當我真正見到個 report 翻嚟唔理想嘅時候，我個空腹指數係8度，啲醫生下邊一定會鬧我。但我真係要面對呢個問題，所以6個月後我去翻個好正常嘅數字，一陣間同大家分享。所以主動係一個好重要、好重要嘅元素。我甚至乎希望大家鼓勵你嘅家人一齊去做好呢個主動嘅準備。第二，數字監督，我覺得過去政府做得好好嘅，3高俾個3字你。但我講個笑話俾大家聽，10個人裏邊居然係冇3個人講得出3高係乜嘢。所以呢個過程裏邊即係話俾大家聽，聽得多啦，聽到慣咗啦，其實都唔關我事嘅，我都唔去檢測，我點知我有冇病？但係呢個數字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警覺，話俾大家聽。空腹係咪應該要低過6度啊？係咪3高我哋要持續控制啊？有冇每日都量度血壓啊？等等等等。其實呢啲唔使我哋5分鐘嘅每日，難道5分鐘都唔可以為自己未來嘅健康做好呢個準備？所以數字一個最容易令到大家記得嘅。第三，一個個人化，每一個人嘅身體狀態都不一樣，未必每一個人都會檢測自己嘅基因。但每一個人都應該為自己有一套健身嘅方法，為自己嘅 diet 做好準備，定期去檢測，測試自己嘅數據，定期最重要係持續性去 monitoring， 持續唔係1年做一次，亦都唔係話我半年做一次，可唔可以我哋每個禮拜甚至每個月都睇下自己身體嘅變化喺邊度呢？身體無常㗎，有陣時好多因素呢，我哋做常人係唔認識㗎，因為我哋唔係醫生。但我哋唔可以每日都去煩醫生㗎嘛？咁係咪應該我哋自己做好一套我接受嘅方法呢？呢一個係我過去6個月一個好深刻嘅體驗。AI 今日嘅主題絕對係話一個自我健康管理，因為我哋唔係醫生，正如頭先Sunny話齋，但我哋需要做嘅嘢係咩啊？配合醫生啦。俾多啲數字話俾醫生聽啦，令到醫生喺同我哋做 consultation 嘅時候，能夠更精準睇到我哋數據，追蹤到我哋嘅行為習慣，更加能夠俾到我哋更適合我哋嘅健康嘅 advice。喺呢個過程裏邊 ，AI 絕對能夠幫助我哋做好一個唔需要用筆墨去量度，只需要用手機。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會睇到幾樣好重要嘢。當我哋頭先我提到呢 for well 喺一個大時代發生，唔怕話俾你聽，我哋係因為喺 COVID 期間發生。喺成個 COVID 嘅過程，大家乜都冇得做，又唔可以出差。於是我 partner 就話俾我知，喂，我哋要好好去 rethink， 究竟我哋嘅未來，究竟我哋所做嘅大健康生意，點樣能夠更切實落地去同每一個市民去接觸？我哋要傳承呢件事，我要廣播呢件事。所以當時我哋第一個字諗到就係 motivation， 第二個字我哋諗到就係 monitoring。我點能夠協助更多嘅市民只需要揸住個手機就去做呢？呢個係我哋當時一個好原始嘅初心。喺我哋做健康產業裏邊，體適能成個身體嘅 development 當中，其實真係需要持久有專家去幫我哋。我哋持續懂得呼吸、動作嘅移動，包括咗持久而行、數字嘅分析、報告嘅顯示，都係對我哋自我監管裏邊一個學習期。但係呢個學習嘅過程當中，我哋要賦予俾你哋大家，每日揸住個手機就做到。我曾經睇過 Google 嘅數據，24小時揸住個手機，包括我自己，一定超過8個鐘。咁難道早午晚花5分鐘對住個手機去做運動，真係咁難？如果話俾你聽，每個禮拜都睇到自己身體嘅改變，有冇持續地去改善？係咪呢個就係對自己嘅負責任呢？難道一日15分鐘真係咁難嗎？不妨大家問下大家。每日嘅手機咁多功能，不如就將手機當係自己嘅健康管理師。
成個 Live for Well 嘅功能一個最重要嘅元素，我哋結集咗 motion captures 同埋 AI 嘅技術。喺成個 motion capture 嘅成個結集當中，我哋採取咗由12個全身嘅 skeleton， 包括你膊頭啦、手踭啦、腹部啦、腳啦、膝頭哥、腳踭，而家我哋發展到唔止12個，33個。呢33個嘅整體上嘅 capture 你嘅動作嘅時候，最重要係多維度唔同嘅角度。而我哋成個技術裏邊已經可以做到就係話，每秒鐘裏邊10個唔同嘅角度，可以做到6萬個捕捉。呢個係因為我哋喺2023年去到而家，由2024年嘅 launch 裏邊，我哋已經係有接近28萬全球下載。但係我發現呢個數據裏邊真係 active， 咩為之 active？ 係每個禮拜都跟住個 apps 去做呢，居然係少過6%。即係話有啲人玩下玩下就冇興趣啦，做下做下就覺得個數據未必關自己事。持久我相信係非常重要嘅元素。所以喺我哋成件事一路嘅推廣當中，多個維度當中，唔同嘅距離，唔同嘅身體嘅支部。我喺2004年，已經係2014年喺中國，我開咗頭3間智能健身房。當時我就已經好意識到，由美國教授話俾我聽，身體嘅捕捉唔係一條死數，最關鍵嘅地方係移動嘅數據，唔係 raw data， 唔係話俾我聽我今日跑咗幾多，行咗幾多步路，而係你個身體由你嘅核心嘅 core， 由你嘅腰椎，由你嘅膝頭哥，究竟整體個協調性係點樣？即係話我哋要鍛鍊自己，真係柔韌度，唔係死跑爛跑，一定好關鍵嘅。睇下究竟我哋嘅協調性啦，我穩定性啦，我柔韌度啦，呢個都係我哋身體裏邊一個反映出由內到外去反映出究竟我身體嘅機能裏邊有幾多部分係真係能夠睇到我哋嘅穩定性兼夾健康。今日如果大家出去試下 X-Body。韓國 Kelvin 嘅開業 ，Kelvin 係韓國同好多間醫院合作，佢哋已經超過10年嘅經驗。你哋只要照下個 scanning， 你就會睇到究竟我兩邊嘅 balance， 左邊右邊，未來10年究竟我邊一邊係偏重，甚至乎膝頭哥傾前。因為我哋曾經有數據睇過，而家開始年青化10年，由55歲去到45歲，年青化咗，我哋嘅膝頭哥係會傾前。所以造成咗55歲到60歲係高峰期，我哋會跌親，引致膝頭哥有問題。如果我哋要老年行得更好，就要年輕嘅時候就開始關注自己身體每一個喐動嘅位置。所以 AI 加 motion capture， 只要大家每日可能真係由5分鐘開始，去到15分鐘就鍛鍊好你嘅肌力，唔好俾你嘅骨質流失。鍛鍊好自己嘅身體，令到老年都仲可以跑長遊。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成個發展喺過去1年當中，我哋集中去做一樣嘢，我哋好專注，透過市民俾我嘅數據 AI 加 motion capture 採集翻嚟，只要你打開數據，每日就會俾你睇到，咦？我每個禮拜嘅改變係點？我有冇進步到呢？我分數有冇提升到呢？令到我哋可以知道自己有 motivation。個 motivation 係源自咩啊？因為我多做運動咯，因為我有改善咯，因為我有 improvement， 我睇到我自己嘅身體嘅改善。呢一個過程真係為自己打下一個良好嘅分數。而喺呢個裏邊 Live for Well 就為大家去推動，去建立一個由你嘅手機去引爆出嚟嘅嘢，呢個手機每日陪住你啊！大家真係要好好諗下點樣幫到大家呢？頭先好多醫生或者好多專家都會講話，哇，做運動啊，甚至好多人好驚啊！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其實喺我做運動產業咁多年當中呢，其實我發覺一個字係最難做。頭先好多醫生專家都講，喂，個 behaviour 上。你個心態啊，其實做運動一個人喺個健身房，我成日都覺得好悶。第二樣嘢，好多人跑街，我都覺得好悶。但我覺得更重要係咩呢？ Motivation。我記得2-3年前，我開始認識咩叫 botching 技術，咩叫 work fit 技術。
當時有一個 Apps 話俾我聽，喂 ，step to earn， 即係話只要你行路咧，你就會得到啲回報。我當時覺得傻嘅咩咁樣，但係有一樣嘢佢真係改變咗我。我從來冇試過，因為我係一個好懶嘅人，我落街就搭車㗎啦，好少行多2步。咁所以我當時為咗要每日都完成我每日嘅任務，其實只係行10分鐘，可能4次，咁我就已經可以完成嗰個任務攞到分數。咁我真係試過好多次，由 IFC 行到去灣仔。呢個係我以前從來未試過，因為每日完成任務啊嘛。原來人係咁得意嘅，個 motivation 就話俾你知，呢一個 apps 話俾我知，喂，你有嘢要做啊，你要完成你今日嘅任務。你今日任務完成咗未啊？就啟發到我明白到，原來 motivation 裏邊除咗每日做運動，不如將遊戲切入去。所以 Live For Well 嘅 Apps 裏邊，佢仲加插咗好多 game 範嘅遊戲，令到大家嗰5分鐘唔會覺得悶，甚至好自然咁樣打下波、整下嘢都可以做到。所以成個生態圈裏邊，喺 motivations 裏邊，我哋創造咗我哋自己嘅 sweat point。我諗如果講 sweat point， 大家今日可能唔知，但希望未來大家都會好認識。但如果我話俾大家聽，可能你有冇 YUU 啊咁樣？不如舉下手俾我睇下，幾多人 YUU 呢個戶口先？哇！呢個多過頭先嗰個。有幾多人試過 redeem 先？咦？呢度少一啲咯。YUU 都同我反映過呢個問題。咁即係話，大家都好常用一樣嘢，透過 points 去換到一啲你哋自己覺得我想要嘅嘢。但係 Live For Well 嗰個咧，就只要你行路就換到啦。即係話 earning without spending， 你嘅努力值回俾自己嘅回報。所以我哋就成日講話點樣可以喐下，每日動起來就可以賺到呢個 sweat point。而呢個 sweat point 喺 Live For Well 嘅生態圈裏邊咧，仲有我哋自己嘅商城。呢個商城裏邊咧，唔需要複雜嘅啫，只要你每日做運動用嘅 apps， 佢裏邊仲有一個用 blockchain 技術嘅 in-app wallet。你將你每日嘅分數儲咗落個 wallet 度，喺個 wallet 裏邊揀選你自己中意嘅服務，或者係教練課程，或者健身課程，甚至買一啲健身產品。呢個就係一個其中嘅生態，話俾大家聽乜嘢真係做到健康好似財富，而呢個財富係要儲得到嘅，係可以量化到嘅，係可以換到嘢嘅。喺呢個過程裏邊，其實我哋嘅使命 Live For Well 嘅使命，就令到大家覺得有 motivation， 令到大家覺得我運動嘅時間係有價值。喺 Live For Well 成個生態當中，唔係為自己做，係可以同業界大家合作。我哋係一個數碼平台，所以透過數碼平台，我哋可以同好多我哋合作夥伴，譬如國泰啦、CHUBB 保險公司啦，甚至好多平台啦，甚至好多保健品啦，令到大家你嘅運動就可以換取更多啱自己用嘅商品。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俾個數據大家睇下，可能大家會覺得微不足道，但最重要嘅地方係咩呢？原來我唔知呢度有幾多位每日有量度過自己行到6000步，可唔可以又舉多次手呢？仲有運動呢？唔錯喎，似乎幾好喎。OK， 咁我今日就話俾大家聽，只要6000步呢，你每日就 earn 到3蚊equivalent嘅港幣。咁一個月幾多？唔使我教啦。雖然大家會話得2.5杯咖啡啊，咁某程度上話俾自己聽，喂，呢一個係最基本嘅啫。如果你用個 Apps 裏邊嘅程式去做運動，你得嘅分數、得嘅 sweat point 就不一樣嘅時候，會唔會對大家有啲鼓勵性呢？會唔會大家想換下一啲 coach 嘅課程呢？有冇啲想諗下點樣可以得到一啲 nutritions 呢？或者買一啲 supplement 換到呢？呢個係用你嘅汗水換翻嚟。我哋嘅錢包係用區塊鏈技術，相信好多人都會問我點解用區塊鏈技術？原因我要透明咯，原因我希望又可以同全球連接咯。更希望係咩啊？無縫連接，你可以自己追蹤翻你嘅 in-app wallet 裏邊究竟儲咗幾多 sweat point。最重要透明、公正，不會偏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創造咗我哋嘅 sweat point。喺我哋嘅商城裏邊呢，其實今日呢個發佈會呢，就話俾大家聽，我哋已經開始咗啦。
大家只要下載，不管你付費不付費，呢個唔係我嘅核心。核心係希望你大家動起來，大家就可以換到更多嘅商品，包括咗我哋嘅 Well Training 啦，即係有啲課程啦，我哋嘅 Well Supplements 啦，仲有我哋嘅 Well Gear 同埋 Well Care， 甚至乎可能換到一啲旅行嘅積分。希望大家透過做運動所換取嘅時候，帶嚟大家日常生活上嘅方便同埋開心，因為呢個換取翻嚟嘅價值係由你哋嘅汗水換翻嚟。所以點樣養成喐呢個習慣呢？點樣喐得要好正確呢？點樣可以賺到積分呢？甚至仲可以做到 reward 呢？呢個成個過程裏邊就係我哋個企業嘅使命，令到我哋呢個 wellness 嘅 ecosystem 更加能夠基層化，令到更多嘅市民可以無壓力咁去參與。呢一個就係我哋嘅使命感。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會見到同我哋日常相關聯性。喺成個過程裏邊，大家可能大部分呢度大家都可能呢都會有買保險。但係我想提醒更多年輕嘅人，希望因為我發覺最近我做呢個 project 嗰時候呢，居然90%嘅30歲以下呢話俾我聽，我根本就冇諗過要買保險。OK， 咁所以我哋就想話俾大家聽，而家好多疾病，正如劉醫生話俾我聽，係年輕化，尤其係中風，係40幾歲，哇嚇咗我一驚。所以呢 For Well 成個概念裏邊，就係要令到大家開始將一個 V Pass 帶翻屋企。呢個智健通嘅 ePass 裏邊係透過智能同埋你嘅智慧，連通你嘅健康，達到一個健康好好嘅管理。而呢個管理係來自你自己，智能化啦、智慧化啦，呢個就係我哋嘅使命，亦都係我哋嘅核心價值。成個 VPass 裏邊嘅特點係乜嘢呢？我哋有3個 pass， 第一個 pass 係唔需要俾錢 ，free trial， 你只要下載。第二，你可能只俾1個月，可能仲少過一杯咖啡嘅錢，就可以參與裏邊更多嘅一啲醫療嘅測試。個內容上面包括第一，我哋今日大家，我真係好想大家去體驗下。我知道呢度在座有好多都係有參與過用 AI 眼底測試。其實當我喺上年我朋友介紹俾我嘅時候，我係覺得好 amazing 嘅。點解呢？我同你分享少少。佢只係需要用5分鐘就可以即時喺呢個手機下咗一份 report， 而嗰個 report 裏邊呢，係可以睇到35種風險，身體嘅風險。但我要強調，我唔會視佢係一個醫療報告，因為我覺得最重要只係一個對比嘅報告。而呢套報告裏邊呢，係涉獵咗全中國超過連埋亞洲3000萬人口裏邊嘅數據，所以佢嘅精準度係非常之高。我唔想隨便透露話，哇90幾個%，只要你去試過，你會感受到。但係我一定要分享一個案例，就係我哋有公司嘅同事試過，咁啊見到佢嗰個腦退化風險呢，係比我哋普遍都偏高。咁佢好聽話，佢好關注佢自己嘅健康，好為家人着想，所以佢真係做咗個 MRI， 翻嚟嘅結果係有5個鈣化點。但我覺得佢最叻嘅地方係咩呢？佢冇覺得呢5個鈣化點呢係幾大問題。雖然醫生話俾我聽，你係臨界點，但係醫生話俾我知，你唔使食藥，你最重要係咩呢？改變你嘅生活習慣，改變你嘅 diet habit。結果佢持續每3個月都要做一次檢測呢，佢個數字每次下滑。即係話俾大家聽，真係要病向淺中醫，係淺度嘅淺。所以而家嘅 AI 科技係令到大家及早去知道，由一個前期與淺度去了解。如果大家連咁基本都唔做嘅話，又何嘗會話為自己為家人負責任呢？另外，身體嘅組成裏邊，無論我哋嘅內臟脂肪，我最近做咗個報告，醫生話我：喂，你個 D3 同個尾好低喎。咁我當時以為低啊，咁啊即係我曬得太陽少啦咁樣。原來唔係。原來係我身體嘅抗炎指數都相對低，所以令我明白咗一樣嘢，真係要多啲去做一啲深層次，唔係表面上嘅測試。所以而家我好依賴醫生話俾我知 ，Miranda 你要點樣去改善？我喺4月1號嗰時候咧做咗個報告，係一個全身嘅檢查。但係呢次係我第一次真係揾一個專科醫生、內分泌科醫生同我做。
因為我發現自己嘅空腹指數好高。咁於是乎我第一時間就去揾醫生。咁醫生同我做咗個好深層次嘅檢測，跟住佢就要改變晒我嘅 diet 啦，改變晒我嘅生活習慣啦。你問我有冇好乖，即係仲可以做運動啦？未。不過我講咗個指數俾你聽，其實喺4月1號嗰日咧，我身體同今日嘅比較咧，其實我嘅體重係減咗14 kg。但係我想講個關鍵嘅要訣，好多朋友話14 kg 好犀利，但其實咧，我想話俾大家聽，係因為我覺得我冇減肥嘅壓力，我只有一個壓力，就係我做好自己嘅健康管理。因為我 going to be 60歲，我得一個女，我唔想我女日後有好大嘅負擔，所以我及早去做。但係我而家所有嘅指數全部 improve 咗60%，令我自己相信原來我做到啊！我從來一生人都冇諗過自己會減咁多磅，但我係減得好健康。咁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同大家分享就係話，只要你肯行出第一步，一切嘅嘢都會由冇可能變有可能。成個3D 嘅檢測當中，我覺得最 amazing 嘅地方呢，就話到俾我聽。Miranda， 你嘅左右邊偏高。如果你再唔好練好你嘅膝蓋嘅話呢，你係有機會容易去到咩年齡嘅時候呢，你就會入咗一個可能容易跌親嘅階段，因為你嘅肌力啦，整體都已經開始列入流失。所以我記得我35歲嗰時候，有醫生話俾我知，喂，10年前就要準備好㗎啦。如果唔係，你個身體個衰退和退化會好嚴重。所以我成日都話俾大家聽。每10年真係做好呢個準備。而家我58歲，我希望為我未來嘅10年做好呢個準備。我唯一一樣最乖就係我食補充劑係最乖。我由35歲就開始做呢個準備，所以而家補充劑嘅質量係非常之高喺我心目中。好啦，大家睇到呢幾樣嘢之後，你一定會問我，究竟喺成日話俾我聽要自我管理要做啲咩呢？簡單話俾大家聽，第一，真係定期檢測係最重要。而家有咁多科技可以幫你哋由淺度去了解自己。如果你懷疑自己有咩問題嘅話呢，就揾專家嘅專家去求醫，話俾醫生聽，醫生，我有呢個問題，我希望你幫我。第二，定期做運動，每日只需要15分鐘，早午晚5分鐘，定期睇手機，然後望下自己身體嘅報告。同時地揾專家話俾你聽，我個 diet 啦，我個呼吸啦，我整體上嘅每一個地方嘅改善情況。做自己嘅醫生聽落去好似好老土，但實在好簡單。最重要行出第一步，了解自己嘅身體狀態。我知道好多人都話俾我聽，我好害怕去做檢測，原因就我唔想知道自己有咩病，絕對錯誤。其實知道有病係絕對唔需要驚，唔知道自己有病先係最驚。因為已經突發性嚟嘅情況呢，係好恐怖。我最近聽到2個中風嘅案例，令我好唔開心，因為有一個已經走咗添，所以令我心情好差。因為我覺得真係唔知嘛，還是真係可以預防嘛？我都真係會嚟緊會再請教啲醫生話俾我聽，有冇可能真係提醒大家去及早關注呢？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大家會睇到。我唔會多講，但係因為用大家時間，我寧願俾多啲時間大家去體驗。但係最重要嘅地方喺呢個過程裏邊，每一個 kick 都同你息息相關。不管付費不付費，不是最重要。最重要嘅行出第一步 ，download 每日去試玩，你先會真正去感受到點樣為自己去負責，慢慢去體驗呢條健康改善嘅路程係點樣得返嚟，唔需要一步到位。所以喺呢個流程裏邊，我哋會話俾大家聽。今日嘅預告唔只係揭開咗今日嘅第一頁，未來我哋陸續有來，不一定純粹係香港，甚至全球化。頭先都有好多醫生就提到，喂，我哋嚟緊呢係有好多 valuable 幫助我哋。我可以話俾大家聽，其實 Live for Well 喺過去好榮幸地得到好多專家醫生嘅扶持，佢哋幫助我哋喺好多醫理上邊，所以呢個唔係一個系統純粹自我開發，係經過好多專家嘅協作先會做到出嚟。所以我哋喺明年當中，我哋嘅報告唔止我哋嘅身體嘅 motion capture， 仲會包括埋我哋可穿戴嘅手錶，一陣間會簡單去介紹，因為遲啲我就會再全面去介紹啦。咁就係點樣能夠做到一個綜合嘅報告，即係 inside body 同埋 outside body 嘅報告。所以體內同埋體外都要關注，體內係會反映體外嘅。
咁而大家只要關注你嘅體外，然後去揾專家去 test 你嘅體內呢，你就會可以全方位知道自己嘅身體狀態。喺呢個過程裏邊，頭先我聽到好多醫生講中西醫藥。香港12月就有第一間嘅中醫醫院，但我最近見到中國大陸裏邊呢，其實有好多都做得非常完整嘅一啲中醫醫院。其實我絕對冇資格喺阿馮醫生面前講中西醫藥，但係我希望做到一樣嘢，就係話大家點樣中防而西治。其實我過去嗰2個禮拜，好榮幸地啦 ，OK， 因為我 partner 佢哋啦，即係 Link to Care 佢哋啦。其實佢哋係Link to Care 係邀請咗好多不同嘅醫生，包括咗開俾大家睇睇先。咁多位專家醫生，我覺得 amazing， 因為中科院張啟明教授，哇，佢真係聽佢講一日書，真係勝於一切。好多佢講嘅醫理上嘅邏輯，原來係真係博大精深。佢講咗好多人類嘅生活習慣。我上次同阿許教授 UCLA， 我問佢你點樣由西醫變中醫，佢又好詳細解俾我聽。但我俾一個數據話俾你知，佢話你知唔知啊 Miranda？ 我30年喺美國 UCLA， 我只係培養咗300幾個既係西醫又既係中醫。佢話你知唔知條路有幾難？佢今年已經係60幾歲。Miranda， 我唔會退休，我要堅持行呢步路 ，train 得多一個就得一個醫生。哇！我聽完覺得好感動。上次我知道浸會將會有個中醫院，我就好開心，因為我自己某程度上係好 believe 針灸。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不管由政府，不管由醫療，甚至乎我哋商界，希望可以為普羅大眾可以將我哋嘅概念傳播。然後將最方便嘅方法，包括用手錶或者手機，可以令到大家更清晰自己嘅生理狀態，甚至乎將個報告傳入你個手機當中，令到自己一旦有任何對自己身體懷疑，就病向淺中醫。健康確實係我哋嘅財富，唔好為自己嘅晚年而過得更辛苦，令到自己嘅晚年活得更開心，令到你家人為你而引以自豪。所以喺呢個過程裏邊，我哋好希望健康不求人，健康係靠自己而行。所以我哋行出一小步，就為咗我哋嘅未來行出一大步。今日你哋嘅參與係我榮幸，希望今日我哋早上咁 intensive 咁多講師，大家講出肺腑之言，能夠俾你帶嚟一點點嘅印象。一陣間大家出去分享下、體驗下。如果將來有更多可以同我哋一齊分享嘅案例，非常之 welcome。所以多謝大家參與 ，thank you so much。